歡迎大家今日嚟到呢一個展覽啦，咁而家係一個分享嘅時間啦。咁我都想講翻少少初頭我哋嗰陣時點諗起我哋做呢個展覽，我都唔記得咗，係去咗 ASHA 嗰陣時睇咗基樂嘅展覽，嗰陣時我就同張生邊就睇其實我都好想喺呢一個地方，雖然一個好少少嘅空間啦，咁想做一個基樂嘅展覽。咁但係嗰句其實我覺得最佳嘅就係基樂同埋張生邊嘅展覽。咁所以咧，我成日覺得咧睇基樂嘅嘢好多啦。咁我成日覺得佢兩公婆如果有機會一齊做一個展覽咧，就好好啦。咁樣啦，咁就同張生邊傾啦。咁就好彩，我哋今次終於有機會可以做到個展覽啦。但係我要再提呢樣嘢咧。就算我講嘅係一個兩公婆嘅展覽咧，張生邊都成日睇住咧，基樂咧，基樂咧，基樂咧咁樣咯。咁咧，所以今次咧，我哋見到好想一個好好嘅平衡，就係基樂有一埲牆，因為張生邊有兩埲牆，以詩同埋畫嚟到做一個互相嘅對話咁樣。雖然係隔咗一個時空啦，即係唔同嘅地方啦，咁但係希望呢一個對話係可以傳到俾更多人聽咯。咁所以嗰陣時我揀個 topic 嗰陣時咧，咁就張生邊攞咗好多本基樂嘅詩集啦，咁我就揀咗呢一個嘅，咁容讓我讀一讀啦。另外的一個永恆，我們在一個流動的時空中，看着一段凝固了的回憶，是另外的一個永恆。令我覺得好似喺呢度嘅時候，其實真係好似另一個永恆咁樣。見到基樂嘅作品，見到張生邊嘅作品，喺呢一個永恆入邊，大家互相係有好多嘅 conversations 咯。咁就今日就介紹下啦，兩位主講嘅嘉賓。我係 Grace 我係做演講家。咁我咧負責做主持嘅啫，我唔係講嘢，講嘢其實兩位主角，死我都要賴出嚟。咁就係傾方啦，當然大家都好熟悉啦。咁另外仲有就係張生邊啦，主角啦。咁我哋俾掌聲佢哋。咁我哋啱啱講完即係關於呢個作品，即係呢個展覽嘅一個題目啦。咁關於永恆呢樣嘢啦，不如我俾張生邊講先啦。當我哋喺度諗緊即係呢個展覽嘅時候，你自己又諗緊啲咩咧？其實阿 Grace 問我用咩題目啊，我話不如你諗啦，不如咁就掟咗啲詩集俾佢。咁其實永恆咧，就係另外一個永恆。我話好啊，咁跟住就永恆都係另外一個係另一個時空啦。咁究竟有冇永恆咧？其實唔重要，但係喺另外一個時空裏邊，可以做唔同嘅嘢。我覺得喺另外一個時空裏邊，可以做一啲開心嘅嘢，或者係有意思嘅嘢，我覺得呢個先至係最重要咯。所以今日呢個分享會咧，就點解我成日都要帶埋基樂咧？咁係咪唔夠膽咧？咁其實唔係嘅，係個愛好大。其實咧就係嗰個緣起咧，就係我用咗，因為基樂離開咗之後咧。咁就我就有時會翻睇佢啲詩集啊，咁就用有時睇下咧，咁就會好隨意咁咧就去喺屋企就攞到啲咩紙就戒啲咩紙啦，咁攞啲紙就攞嚟畫下嘢咁樣，咁所以就畫咗後邊嗰度就有一紮畫出嚟，咁所以大家見到係好隨意嘅，即係畫完又寫咗佢寫嘅詩上去啦咁就係跟住我就覺得咁不如今次展覽咧就係不如用基樂嘅詩嚟到加埋我自己嘅畫啦咁所以就做咗有16件啦，16張畫，15張畫同埋有1件木嘅作品。咁就唔係全部都係畫嘅，其實咧就有啲就係我係用紙，跟住就用一啲日本嘅米紙啊，或者係一啲中國嘅皮紙啊，或者係一啲喺紙紮館買嗰啲嘅竹纖維嘅紙啦，咁跟住就係裁咗我自己想要嘅形狀，再用啲香咧就係慢慢立嗰個邊出嚟。咁所以大家會見到咧，咦嗰條線咁幼點畫嘅咧？其實我唔係畫出嚟嘅，因為頭先阿音樂咧佢問我，哇你點畫㗎嗰啲咁樣？我唔係畫，我係用香蠟出嚟嘅。咁蠟完之後咧，我先至再貼上嗰張畫嗰度再上顏色。咁
咁有啲咧我就係好即係執咗個樹皮，執咗塊白楊樹皮，咁又或者即係執咗隻蝴蝶啦，咁個蝴蝶已經死咗好耐㗎啦，咁但係咧就即係留翻佢，咁我就覺得咦幾好喎，就咁樣拼埋就係一件作品啦，咁所以又做咗即係又做咗啲畫咁樣咯，咁所以你會見到喺我嘅畫裏邊就有啲樹皮啦，有啲紙啦，有啲蝴蝶啦，有啲就係一隻蝴蝶翼啦咁樣，咁所以有啲作品係比較隨意啲嘅，咁就直至到咧就呢2年啦，咁因為我自己讀完個課程啦，即係嗰個佛學嘅課程，咁又會多啲時間，咁所以就可以即係集中啲就做咗咧，就係後邊呢幾張啦，同埋呢張佢最近嘅，咁呢一張咧就係耐啲，但係2017年嘅，因為點解會攞翻呢張畫出嚟咧？突然間就係因為咧佢有首詩咧係講戰爭，講人類嘅戰爭，咁我覺得咦好配合喎，咁亦都可以反映到即係基洛佢嗰啲詩咧有唔同嘅內容喎，咁佢嘅詩就係除咗有佢即係平時嘅即係情感嘅反映啦，亦都有對戰爭嘅睇法啦，亦都咧有啲咧係對宇宙嘅探索啦，對生命嘅感悟啦，亦都有啲咧就係好優雅嘅、好抵死嘅、好藝人嘅，咁即係可以陣間就可以即係分享下。咁因為咧 King Kong 咧就係佢係一個大文豪啦，咁佢又出咗好多嘅作品啊、散文啊、小説啊，又寫咗好多即係好多本嘅書啊咁樣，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好想請埋 King Kong 一齊咧嚟到即係分享啊，講吹下水，非常之好。咁你嚟到呢個展覽嘅時候，睇咗一圈，你又自己有啲咩感覺咧？頭先你講話，我想由感覺開始呢一個對話。由嚟見到咧就係雞粒俾阿周粉夾住。我覺得嗰個策展人好有心思，呢個係一啲你可以好即係好精神咁樣去思考，亦都可以好色情咁樣去思考都得，冇乜所謂嘅呢件事。咁亦都睇到周粉嗰份情，諗起一句詩，一句詞，情似雨雨黏地上。一種愛嘅，即係一片一片嘅一個完整又係好完整嘅山落，就係嗰一樣嘅嘢啦。雞粒嗰啲詩佢好感覺嘅，佢當時感覺到乜嘢，佢就會寫啲乜嘢，有時一句半句，有時一兩句。同埋佢點樣擺每一個字，即係其實係個視覺效果嘅，唔可以淨係睇佢啲字嘅內容。係係。佢點樣擺每重點嘅嘢嘅，唔鬥得佢啲嘢。你鬥咗佢唔係嗰樣嘢嚟嘅。最初我都唔為意，後來越睇就唔係喎，原來啲詩嗰啲咧唔係格式，嗰啲係設計，係成個設計係有緊要嘅。佢用埋一個即係視覺嘅效果嚟去擺文字，你有時你望落去，你唔需要睇你啲字，你睇到啲嘢。即係最精彩喺呢一度啦。咁嗰陣時佢成日都叫我做文豪嘅，其實就係佢過獎嘅啫，亦都可能佢自己自大話教咗一個咁勁嘅徒弟。兩樣都可能嘅。咁我同佢真係幾好友嘅，因為我哋都中意有翻宏觀嘅，都中意講下故仔啊，笑下咁樣，亦都講緊即係呢個世界點樣啊。嗰個有時係好難揾到個朋友知己咧，佢可以同你講呢啲嘢嘅。但係佢一講到呢個世界有幾多啲原子啊，用乜嘢喺度浮動，跟住佢就話原來有dark matter。原來有啲原子
紙底下仲有啲唔知咩質紙跟住紙嗰啲大堆嘢喺度喐咁，呢個就係佢當年嗰、個佢讀佢嗰個工作同埋佢個學習咧，就關於一啲物理上面嘅嘢，佢嘅認識，咁佢嘗試去理解個世界，佢知道嘅嘢，佢嘅經驗去理解嘅世界。咁當然你會睇到就係佢啲原子嘅浮動啊，嗰啲咁嘅嘢，佢會成日會出現咗喺佢啲思維入面嘅。咁另外就佢好闊嘅，亦都有好多矛盾嘅嘢嘅。譬如黃昏即係日落啊嗰隻，咁呢個黃昏同日落，其實黃昏同日落兩樣嘢重要嘅，但係佢嗰種黃昏日落黃昏日落嗰種生命嘅交替，嗰樣先係重要嘅。佢嘅詩就顯現咗呢啲嘢，周潤發嘅畫亦都顯現緊呢啲嘢。咁當然詩係一啲文字嘅嘢，佢係會令到每個人透過佢自身嘅經驗同埋對個世界嘅認識，同埋佢自己嘅個性去理解嘅。所以你睇到雞粒同一種首詩咧，你諗住用佢嗰啲詩嚟畫同一張畫，可以係好唔同嘅。就係因為你係一個咩人，你就會睇到咩啦，就係咁樣，好有趣嘅事情呢個就佢感覺嚟嘅，覺得係好多時都係源於生活嘅。生活喺邊度嚟咧？就係佢見到個世間新聞時事，佢同人相處嘅經歷，或者都行過街邊睇到一個小嘅環境，或者一個人佢好孤獨咁行緊路，或者佢自己諗到啲咩事情，於是佢就化為文字，就出現咗呢啲咁嘅好靚嘅詩初初佢寫嘅時候好有趣㗎，就喂大文豪幫我睇睇呢件嘢得唔得？嗰陣時係幾耐啊？幾耐之前？幾時話電話？寫詩啊？你問呢啲幾耐之前嘅嘢咧？好難答咯。問一啲人都走嘅，講唔到俾你聽。係我唔啱，我都諗你唔應該問呢啲係。30年前到啦，20幾年前到啦。佢應該寫咗20幾年嘅最少都咁想寫，佢話得唔得喎？你中意點寫就點寫咯。同你畫畫一樣啫嘛，冇人咁話你唔得㗎。話你唔得嗰啲嘢，佢唔識嘢㗎嘛。係咪？所以一定係得㗎，就係咁樣。跟住佢寫下，佢俾我睇得唔得？我有感覺啊。跟住又俾我睇，我話我有感覺啊，我睇到啲乜嘢乜嘢乜嘢。咁我同佢反即係一路傾偈啦，一路飲一路傾偈呢嗰種感覺。其實佢有陣時我係覺得佢寫啲詩係想講緊啲故事俾我聽。即係等我有啲啟發，有唔少係咁後來睇到他就原來都唔係嗰回事嘅，佢係想表達自己嘅啫。佢係唔會理得你有咩感覺。咁從來佢都應該唔使理嘅。係佢唔使理嘅。我記得我嗰陣時我仲讀緊書，我講扮細路，仲讀緊書嗰陣時，成日過去畫室嗰度，夜晚嗰陣時先至開始嚟料㗎嘛。跟住有下講下嘢啊，乜嘢都傾下。係啊，咁就跟住有好多乜嘢都分享，我覺得嗰樣嘢係真係好開心嘅一個時間。見到一班 artist 健康啊，一班人啊，大家一齊分享自己唔同嘅嘢，當然有好多色情啊，有好多同世界有關啊之類，乜嘢都有。對我嚟講嗰陣時係其實開咗我世界，因為我哋讀書嘅可能就係淨係讀書嘅嘢啦，但係其實呢個世界有好多嘢發生。咁而基樂我好喜歡佢呢樣嘢，就係佢其實真係好隨便地講，隨便地去發揮，亦都有自己嘅 standpoint 咯。係啊，同埋唯一我唔中意就成日伴人飲酒咯。佢後來睇到啲隨啦，叫你。雖然倒滿你個杯，但係佢就會講一句隨啦。隨啦，但係飲晒先。係啊，呢個成日都會。所以呢堆我睇詩嘅時候，因為其實對唔住我真係冇好留意到啊基樂嘅詩。當睇翻詩嘅時候，就發覺同佢啲畫好有關係嘅事，即係睇翻呢一堆小畫家，即係由嗰陣時第一次幫佢做一個展覽小畫家到佢繼續去 develop 嘅時候，發覺原來有同樣嘅趣味一邊。係啊，細張唔大，但係入邊就係死死講啲唔同嘅嘢，咁
你又好容易從啲顏色嘅構圖啊，所有嘢會揾到一啲唔同嘅感覺咯。係咯，呢樣嘢我覺得係好正。因為講開小畫家咧，其實咧就要提一提咧，就係最初咧就其實基洛咧，你知佢係好中意畫acrylic，即係畫塑膠彩，咁佢又畫好多大嘅塑膠彩啦。咁但係因為咧過咗肺之後咧，咁佢就因為肺癌嘛，咁過咗肺之後咧，佢就冇咁樣嘅魄力咧去畫啲大圖畫。咁所以咧佢就用咗，反而咧佢就用咗呢個電腦。咁嗰陣時嗰啲電腦係好大嚿嗰啲，即係好初期你可以諗到2000年之後啦，即係2001、2、3、4年嗰啲電腦都係好即係好 basic 嗰啲啦。咁佢就用咗一個好 basic 嘅小畫家軟件咧，就去畫下。咁所以咧就畫咗好多畫出嚟。咁去到2005年咧，就其實咧嗰陣時咧係火炭咧都仲有好多嗰啲 studio 開放嘅。咁我哋就會好支持，即係呢個同學都每年都會去火炭就去睇佢哋啲開放日啦，好支持佢哋啦。咁照樣係開始就去，咁大家就飲幾茶咁樣，即係好平飲嘅。咁啊撞到Grace啦，咁Grace就話：哇！乜你啲小畫家咁正嘅，不如你喺Art Centre出邊Art Centre嗰度擺一個啦咁樣。咁我話好啊，咁所以就2005年咧就喺Grace 嘅即係嗰陣時啦，嗰陣時仲係Art Centre做嘅時候，策劃之下就幫基洛喺我記得5樓出邊嗰個廳嗰度就擺咗一個展覽。咁佢就做咗好多 A4 size 嘅小畫家。咁嗰次咧就俾佢好大鼓勵啦，咁即係好開心啦，跟住就繼續做啦。咁所以嚟緊咧29號咧就會有一個 slide show 咧，就係將基洛嗰個用小畫家嚟到去做佢創作嘅過程咧，就係會同大家分享嘅。咁如果講咁呢度咧就有4張細嘅咧。有5張細嘅咧，其實就係佢早期嘅，即係早期嘅作品啦。跟住嗰4張大嘅咧，其實咧分別係2012、13、15、17，就係佢自己做嘅作品嘅。去到最後2017年咧，其實咧佢就已經我幫佢做完呢張之後就做唔到啦，因為佢17年嘅6月15號咧就已經中咗風。咁所以之後就唔再做，係啦，就冇再做啦。咁講開佢嘅詩咧，其實咧喺我識佢之前咧，我係1988-89年嘅時間咧係認識基洛嘅。咁喺我認識佢之前，其實佢已經係寫緊詩啦。佢係好中意即係詩嘅。咁佢自己咧都有買啲詩集啊。我記得有一本就叫做《男聲詩行》啊，咁嗰本詩集咧就佢自己好中意睇嘅，咁到而家都仲有 keep 喺度。咁所以咧，我識咗佢之後咧，佢有時都會睇到佢寫嘅詩嘅。不過咧就喺90年代咧，就佢主要咧就係喺嗰個畫畫啦，即係畫佢嘅 painting 啦，咁同埋就係喺個教育嗰度，佢就係用咗好多時間，因為即係相信在座好多朋友都係90年代認識基洛嘅。咁嗰陣時佢就去Space 啦，Hong Kong Space 嗰度教學啦。咁亦都有喺藝術館嗰度教學啦。咁後來就亦都有喺即係培藝嗰度教啦。咁後來收咗冇呢本嘅學生，你仲係喺培藝基本係喺培藝嗰度學畫畫嘅。咁嗰陣時就即係 Simon 趙錦成咧，咁佢就即係做嗰個培藝嘅創辦人之一。咁於是就邀請咗基洛去嗰度教畫。咁King Kong就去嗰度報班，報完之後就畫咗個 course， 跟住就去咗文院啦，就去咗大學嚇。咁所以就係有呢個故事。咁但係
樂佢即係畫唔到大畫，咁2000年去2001年國費㗎嘛，咁到佢畫唔到大畫嘅時候咧，佢就轉咗好多用小畫家去畫，跟住佢就開始咧有寫詩啦，寫翻好多嘅詩啦，即係有好多係對人生有啲嘅睇法啦，咁就佢第一本咧就係出咗呢一本咧叫做《餘生一集》嘅，呢個咧就係《餘生一集》啦。咁其實咧，我覺得裏邊咧寫嘅嘢咧都好精彩，如果大家有時間可以睇下。咁跟住呢個係2008年出嘅，跟住之後咧就陸續咧都出咗好多本詩集。有啲咧就係細細本啦，因為係我哋自己即係喺好有限嘅資源咧就同佢出嘅，我哋自己本畫院咧同佢出。有一個叫默默然啦、窗前集啦，咁呢啲咧都係即係我哋覺得即係喺文院同佢出㗎啦。咁呢一本咧就係比較特別啲嘅，呢本咧就叫做《在是詩》。咁呢本咧就係阿 Danny 啊。係啊 ，Danny 同阿 Molly 咧就係同阿基樂即係設計啦，同埋係揾咗個出版社咧，就出咗一本詩集嘅。咁如果係講基樂嘅小畫家作品咧，其實佢有一本咧就係佢早期咧喺藝術中心咧展覽嘅時候咧就係出嘅細細本嘅小畫家作品咧，雖然細咧不過好精緻，咁就可以睇到佢好早期嗰個小畫家嘅發展過程。咁去到後期咧，佢就做多咗啦，好多啦。咁所以咧，佢就自己咧就揾咗阿 Terry 咧 ，Terry 就大家都好熟㗎啦。咁又幫佢咧就係即係做咗一本，做咗呢一本，咁又係我哋文院同佢，即係文院畫院同佢出嘅咯。咁就佢做完呢本咧就到我啦。咁啊，幫基樂做完咧，就因為我2012年咧就喺教育學院嗰個展覽廳嗰度咧就有一個個展嘅，咁所以咧就自己咧就做咗即係呢一本嘅畫冊。咁有好多女士可能都會好中意嘅，呢個叫一束未了。咁呢本咧都好精緻啊！點解女士中意？佢話因為這本詩集是送給你的。咁即係我而家屋企咧都仲有少量即係呢啲嘅詩集喺度咯。咁我最開心嘅咧就係因為上次啲 SHK 咧，我就同佢哋講話，我想等啲基樂嘅詩集喺嗰度。咁結果咧就有2位女士咧就真係坐喺嗰度咧睇咗2個鐘。咁睇完之後咧就有一日嘅下晝啦，就有人打電話俾我，就話有位女士都想買呢啲詩集。咁終於揾到我啦，幾經辛苦，因為我文院嘅電話已經 cancel 咗啦。咁剩翻我自己嘅手提啫。咁所以咧就佢哋就喺即係。中環嗰邊，佢特登咧就走過嚟大埔，就約我喺大埔嗰度咧就攞佢啲詩集。跟住因為嗰位女士咧，因為佢第2日咧佢就要飛翻去美國Chicago啦。咁所以就真係好有心啦，好有真係好中意啲詩集。咁就都係一件好美好嘅事咯。會。咁今日又好開心啦，又好即係好多朋友啊、親人啊，即係大家都其實都好熟絡㗎啦，係啦。所以我哋有啲咩可以，有啲咩問題啊，有啲咩想講啊，可以。不如大家又講下，即係對基樂嘅一啲嘅印象，尤其是詩畫之間有冇啲嘢想分享下咧？我幫一個朋友問。問題好啊！咁咧就我記得咧喺呢個展場最上邊呢邊咧嗰張水彩畫咧，即係最右手邊嗰張咧，咁咧其實曾經已經喺展覽裏邊咧係同公眾嘅
即係公開對觀眾見過面㗎啦。咁但係呢個朋友咧就問我話：嚇，上次點解好似冇字，係今次先寫落去啊？就點樣咁嗱，我咧就睇法就比較粗糙嘅，即係我記得喺呢個景象又見到威尼斯，但係我今次先見到嗰間係最貴嘅酒店個門口嚟嘅，上次睇唔到嘅。咁跟住隔離啲字係咪有喺度咧？咁我俾人問到口啞，咁我唯有又求證翻去即係原創人自己，究竟呢張畫同埋啲字嘅出現嘅時空係一路好有即係好流暢、好自然而化啦，定係其實唔係嘅？畫咗之後咧，諗一段時間，我先擺啲即係基洛嘅詩落去咧。其實咧係畫完呢張畫，我就寫埋啲字落去嘅，所以咧可能咧上次咧嗰位朋友咧就可能睇漏咗，即係一直喺度嘅。係啊，張張畫已經好感動啦，係啦，跟住再加埋啲色更加冇管動。呢位朋友真係好差，好專注。嗰一次我哋一齊去威尼斯嘅，咁食完飯，跟住途中翻酒店途中就喺嗰度喺個岸邊嗰度見到有個嗰啲藝術家喺度表演彈吉他喺度唱歌啊咁樣啦。咁第一粒就定咗喺度坐低，企咗喺度聽咗好耐，唔知坐定企。佢應該係坐喺度。坐喺嗰時咧，因為嗰時係我哋推輪椅啊。哦，坐喺輪椅度。係，我哋咧佢有一個絕技嘅，就係雞粒有個絕技嘅，因為嗰時咧雞粒好好嘅幫手推輪椅啦。咁佢有個絕技嘅，就係每逢咧行到佢要過橋行樓梯嘅時候咧，雞粒就起身行。冇錯。咁聽佢唱歌啦，咁然後就幫佢買一個 CD 咧，我哋大家都跟住佢真係咁樣嘅問，佢嗰個藝術家就問你要唔要簽名？佢真係咁問。咁雞粒嗰陣時唱，聽到係好感動嘅，流嘅，佢係聽到嗰陣時，跟住佢嗰種好沉鬱嘅心情啦。咁當時我哋冇辦法明白嘅，但係我都知道佢好體諒到呢個藝術家，佢都感到到作為一個藝術家咁漂泊嘅一種人生。咁佢就係屈佢一兩日㗎，咁咧之後老師好開心翻嘅，就係咁啦。所以佢寫到呢個咁樣嘅詩，即係其實係事實嚟嘅。但係亦都講嘅就係一個人生裏邊一個片段，係咁㗎啦。咁可以點咧？因為喺我哋2007年咧，就藝聯畫會成班朋友就去咗威尼斯啦。咁睇雙年展啊，又有去德國睇個展覽。咁喺威尼斯嘅碼頭咧，我哋每一晚經過咧，都有一位音樂家咧，佢係彈吉他嘅。咁佢彈吉他，每次經過咧，我哋都係會停喺度咧，都係會好感動，都會停好耐，聽佢彈咗好耐，然之後咧先至翻去酒店。咁所以每一晚都係咁樣。咁於是咧，經過咗，我唔記得咗經過咗幾晚咧，有一晚咧就係、聽完之後咧，咁雞粒咧佢就開始即係唔知點解嗰晚嗰度突然間咧就係即係好感動啦咁樣。咁後來翻到嚟香港咧，咁佢就寫咗呢首詩啦。咁呢首詩咧就我自己都有個好深刻嘅感覺嘅。佢最後嗰句咧，佢就係話吉他的盒子打開了，然之後佢就即係謝你要我在你的詩上簽名啦咁樣。咁所以因為可能大家一齊去喺嗰個時空裏邊有咁嘅經歷，所以咧個印象好深刻咯。咁我就翻嚟就其實畫咗啲嘢，係啦。咁後來咧，我就係將喺2021年嘅時候咧，佢走嗰時候，我就再將我畫咗嘅稿咧，就同佢嘅詩咧，我將我畫
轉一轉佢，畫咗喺呢張紙度，然之後就將佢首詩就寫落去。咁其實呢度都可以反映咧，就係佢係一個係非常，雖然佢係一個 engineer 啦，咁佢嗰個邏輯嘅思維咧，其實係好強嘅。咁但係咧，佢另一方面咧，佢嗰個感性嘅思維咧，亦都係咧好豐富嘅咯。所以佢係一個咧係即係理性同埋感性嘅思維咧，都係非常之即係發達嘅嚇。咁所以就對呢個好多嘅靈感啦，即係同佢一齊生活咁耐，俾咗好多靈感，俾咗好多嘅啟示啦。咁喺藝術創作上面咧，就其實我都係受佢好多嘅熏陶。咁所以咧，呢個咧就好多謝佢。所以你裏邊有佢，佢裏邊有你，所以你夾住佢，你又好樂意俾佢夾住。呢個叫做不如用再大啲嚟講啦 ，multi-universe 啦，即係時空穿插啦，多重宇宙啦。因為其實我哋根本就係活喺一個好多時空、好多空間嘅。所以佢頭先一開始就話另外一個旅行就係你睇住，即係睇住一段好似 frozen 咗嘅片。咁其實咧，佢有好多詩都好正，例如咧有一首咧叫做我看著叫做時光啦。咁咧頭先我記咗佢好沓書，唔知去咗邊度，等佢出到嚟。啊，其實我都好想咧將佢啲詩咧讀啲出嚟。咁咧希望大家唔會好肚餓住啦。唔再時間。其實好咁咧就我今日咧其實咧我係預備咗啲詩咧，就係好想同大家分享。Josephine 嗰啲詩咧，我見到永遠都係貼咗好多個 label。睇完係要睇。你見到佢呢堆真係一定要俾大家睇下，係其實係有無盡嘅紙嘅東西度。因為咧，其實我即係我都中意佢啲詩嘅。點解我咁中意啲詩咧？就係因為咧，佢係冇一啲好晦澀嘅字。因為有啲人寫詩咧，佢哋可能佢嗰個字咧好執着㗎，所以有陣時咧寫得出嚟咧，我首先係好好嘅，但係嗰啲字咧我係唔識讀㗎，即係唔知點解㗎，我要查字典先識嘅字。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基洛嗰啲詩咧，佢係好淺白嘅，但係咧，佢好簡單，好淺白，但係咧，佢個感情咧係好深嘅。咁同埋咧，佢其實佢嘅詩咧，亦都係受呢個日本嘅俳句咧影響嘅，因為佢識日文嘅，佢都有即係睇日本嘅詩人啦，尤其是日本詩人芭蕉嘅詩啦咁樣。咁其實佢自己都有睇，咁所以咧，佢係對詩咧，其實佢自己唔係話就咁樣中意，即係寫幾筆就幾筆。咁只不過佢係唔會用即係傳統嘅格局去寫。咁所以我係即係比較特別中意。頭先咧講到威尼斯啦，咁樣嗰首詩咧，佢就叫做今夜沒有碼頭上的石板地。燈影上的行人來了去，誰會幾時去？鴿子也歇息了，結他的盒子再在這塊地上擺開，用來盛載上前。結他在道理聲中牽緊着，有的停了下來，有的走過了。在閉上眼睛的世界，有很多的故事。這些故事和吉他聲都活在閉上眼睛的世界，是聽過了的吉他聲，是活過的故事。謝謝你，你要我在光碟上簽名啦。咁呢首咧就係2007年8月12日就寄威尼斯，咁就係佢寫嘅。
字有時比畫面好嘅地方就係佢已經有個流動性，啲畫面就係捉住嗰一剎那，就係嗰一剎那，即係嗰度啦。但係文字或者電影咧，佢可以一路發展落去。而家呢個咁嘅詩咧，就直情係一個好有畫面感覺。佢哋拍咗段嘢出嚟咧，佢可以2分鐘至3分鐘。但係有啲地方佢會好遠景睇，有啲空鏡睇啲人嘅腳喺度係嘛，跟住咧又嚟一個大頭嘅鬆煙，就影住佢攞個 CD 嘅時候，嗰、那個主角可唔可以簽名？就係咁樣，佢嘅成個好電影感覺，好正嘅嘢呢個，即係佢用到好多形象嘅方法嚟到寫詩，所以佢啲詩就所以好正嘅呢個。你睇完之後，你個畫面係，所以每次睇完佢嘅詩咧，一路睇啲詩咧，其實個腦裏面都會有啲畫面咧係整出嚟，嗰啲形象會整出嚟。咁另外一首詩咧就係、都係一首好有即係好得意嘅詩啦，4句嘅啫，就係、叫做一片湖水一片朝陽，火紅的蜻蜓去了又飛過。係2006年寫嘅呢首詩，但係咧我就呢度咧就呢首詩咧就令我諗一個回憶。咁咧喺2008定09年嘅時候咧，就我同基樂啦，咁仲有李展輝啦，仲有阿 Molly 啦，我哋4個人咧就去咗日本北海道嘅。咁好興起嘅，即係大家講完嗰度4個人就一齊去咗北海道咁樣。咁又夜晚又食嘢啦，咁好開心。咁有一日咧，我哋就去咗呢個雕塑之心啊，就係、一個即係佢成個山頭咧，成個森林咧都係等滿晒啲雕塑嘅。咁咧，我哋就去到一人攞住部大相機，咁就去咗一個地方啦。咁之前咧，我記得咧，我喺一個展覽館咧，北海道個展覽館咧。佢有一幅畫咧，就係、好長嘅長卷，咁就畫咗春夏秋冬4季。咁其中咧有2季咧，就有好多紅蜻蜓咁畫滿晒好多紅蜻蜓。咁估唔到咧，嗰次咧去到雕塑之心咧，我就跑上一個斜坡，咁啊好開心。咁嗰度咧就好多紅蜻蜓。咁咁我咧就唔知點解咧，突然間咧就好想伸隻手出嚟。捉佢。唔係啊，我唔想出嚟，我係伸隻手出嚟咧。咁冇幾耐咧，就真係咧有一隻紅蜻蜓咧就飛咗落我個手嗰度。咁然之後咧 ，Danny 咧就好煩啦，就將個 moment 咧就捕捉咗，就影咗張相。咁而家張相仲喺度。咁原來咧佢就話咧，原來咧即係除咗咧嗰隻紅蜻蜓有一隻。即係飛咗落我手咧，仲有一隻咧就撲咗落我，即係飛咗落我膊頭嗰度。咁又即係佢捕捉咗個 moment 啦。咁所以咧，蜻蜓咧呢首詩咧，同埋嗰個嘅景象咧，又係即係成日都喺我腦海度。咁而家呢個即係而家咁講出嚟咧，就真係好似個 fairy tale 咁樣，即係好似一個童話故事咁樣。又係一段嘅會喐嘅畫面。成個電影感好強係嘛？係Josephine啊，我呢度打斷少少，因為就講到呢個，我哋去嗰年咧，我哋有一個機會啦，4個人或者出嚟嘅北海道，咁就即係話Josephine都已經提出咗我哋去嗰個情況點樣，咁就因為我其實呢幾日咧，我喺個工作室度執緊嘢，咁我就執翻一張。就係我哋當時北海道影相，我唔知你今日講嘅嘢啦。咁我好，因為我喺度咧，喺度即係咁樣認估了的嘢，我完全唔知道你今日會講到呢樣嘢。點解我哋睇到你呢個時候，你2個係咁？我真係特登頭先整出嚟。影到佢係個背，係影到佢哋個背影喺度
喺個樹影下面，好有感覺。咁啱多謝你 Danny，我唔知你今日會送呢一張俾我，即係我唔知你調棄咗呢一張。呢個唔係啊，呢個牆啊啲樹嚟嘅，呢個基樂，呢個係早十邊。個背影咁佢唔啊！知我影嗰張相，你好似俾我哋睇過呢張有幾人著10幾年前。大家完全我就係睇到啲好大感觸就係凝固咗。會變㗎嘅，啲電都少咗啲，多咗啲少咗啲嘅就會，其實唔緊要嘅。但係好好喎，永恆又交錯咗啦！突然間，永恆原來會喐嘅。係啊，呢個永恆會係會好唔同嘅，好唔同嘅一個交集啊！好感動啊！呢一刻真係。而家我哋都無咁感動之後，大家有冇啲嘢想講啊？關於基樂，關於呢個展覽，或者關於 Josephine，或者關於詩。我估好今次詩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主題。我去睇，因為我自己好細個，我要坦白講，我自己好少睇詩嘅。但係我好中意睇基樂啲書，因為正如頭先 Josephine 講啦，佢用字好簡單嘅，好淺白，好容易能夠理解。同埋我好中意佢個 design 嗰種 format 嘅詩，即係佢點樣排嗰啲文字，成個係好似一張畫一樣。內容好簡單，關於佢對世界嘅睇法，關於佢對愛情嘅睇法，關於佢對生命嘅睇法，有好多嘢其實就係寥寥，可能10幾20個字，咁其實就已經講晒，係好言簡意賅地咁樣去講。佢諗咗幾十年㗎啦。佢諗幾十年係，但係我哋睇嘅字就係幾個字就已經講晒所有嘅感覺。另外一個咧感覺咧，因為基樂係後期咧小畫家，咁啲畫咧都係細張嘅，但係我睇到咧就係因為基樂個人咧本身咧個思維啊好廣闊，無限咁大，所以佢嘅小畫家咧絕對係可以放到無限大，一樣咁講，唔係張可以㗎，即係我意思唔係話個個人可以有呢個能力㗎，即係畫好細，但係你可以放到無限大，仍然係咁好嘅咁正。絕對係啊，因為咧其實基樂你自己都講過咧，都話你唔好將大畫當做細畫嚟畫，你畫細畫咧都未必可以放得大，咁所以咧你畫細畫咧就細畫嚟畫，你畫大畫咧都有畫大畫嚟畫。咁其實咧其實 Danny 佢真係好了解基樂啦，咁因為其實咧你真係一個人咧，你係喺個裏邊啊，你嗰個裏邊咧，你有咁樣嘅思維同埋咁樣嘅氣量咧，你先至可以咧係做到一啲係好即係大嘅嘢，即係唔係話你做一件細細哋嘅嘢，即係夾硬將佢撐大佢咁就得，係得嘅。咁所以其實呢個就係一個畫家啦，我諗係一個真係有經驗同埋有經歷同埋真係有 vision 嘅畫家咧，佢先至係可以咧做到咯。關於小畫家，我都有記翻啲記憶啦。嗰陣時即係同基樂講嗰陣時咧，我其實有一個好大嘅感覺嘅。我成日覺得，哇！你好，你唔嫌棄小畫家一個咁普通嘅一個 software，去畫啲咁好嘅嘢，即係嗰樣嘢係令我覺得好犀利嘅地方。我會用翻成日講好勁嘅地方，即係小畫家係一個可能大家覺得好普通嘅一個攞嚟 support 你平時做嘅一個軟件，但係佢入邊可以畫到一個好靈魂嘅世界。正如 Danny 講，一張好細嘅畫入邊，其實你見到一個 universe，係見到好多嘢發生。咁早我用對比翻就係早幾年嗰陣時咧，突然間你先邊個 David Hockney 佢咪開始用 iPad 嚟畫嘅。嗰陣時你知我心咪諗渣啦你，你睇下基樂幾早已經用小畫家畫畫，你用 iPad 呢咁成熟嘅嘢，但係基樂用最原始嘅 software 嚟畫，做靚嘅嘢。咁嗰陣時我就突然間諗起呢樣。
係啊，佢真係好犀利，佢真係完全係唔同嘅一個層次去諗點樣去創造藝術咯。咁咧，我29號咧就好想即係分享佢嗰個小畫家嘅創作過程啦，即係由佢嘗試啊細畫啊，跟住去到變大畫啊咁樣嚇。咁我哋今日都好似分享畫佢嗰啲。係，分享講係。不過我想問呢個，其實咧，當佢開始畫小畫家嘅時候，你哋一班老友嗰陣時點睇㗎？我係開心嘅。開心喺邊度咧？佢開始睇到自己有一啲障礙，佢要時間去接受嘅，佢好快脆接受。大嗰啲我搞唔到，所以面對現實就佢有啲細嘅，我做得好俾人哋都唔錯。因為嗰個係一個容易嘅，好難嘅，係需要啲時間到嘅。但佢好快脆，同埋佢好快脆發現到呢樣嘢。同埋嗰啲電嗰陣時啲電腦好渣，成日壞嘅。咁佢都係好努力，咁佢跟住慢慢去做，佢慢慢去發現，原來呢種工具可以好多玩法嘅。佢有個時期佢玩嗰啲呢個立體㗎嘛，有個時候佢玩立體咧就轉咗第二啲嘢啦。佢再玩好多透視啊、空間感覺嗰啲後期嗰啲嘢嘅時。即係我哋睇翻佢畫嗰啲嘢咧，佢一張張嚟嘅時候咧，佢其實佢留低呢啲嘢有目的嘅，嗰啲再教我嘅嘢。咁我哋會再睇佢喺度啦，咁就停止學習。因為睇翻嗰啲嘢咧，我哋每一次睇有啲嘢得着，可以咁做，原來又可以，又可以咁樣。即係你每一次睇會有啲嘢得到，因為你睇到佢哋睇到佢好努力裏面，佢每一件嘢喺度做緊嘅。嗰10幾年裏面咧，一路進步。佢用一樣好簡單嘅嘢，佢好堅持。初心嚟嘅，佢有啲嘢要講，佢就講咗出嚟。咁當然佢講嗰啲嘢內容嗰啲唔緊要啦，點都好抵死又好，幽默又好，有趣又好，有深度又好，唔緊要嗰樣嘢。係啊，佢將小畫家發揮到就係無限，無限嘅。我仲記得佢喺度講話，呢個都做唔到啲嘢，但係你唔使擔心，我就係用呢個小畫家做到出嚟俾你睇。好記得佢呢種嘅感覺。令我諗起歌人，佢後期都係唔係好掂嘅，佢於是有好或者環境令到佢做到好多嘢嘅時候，佢會變咗做一啲佢做得特別嘅。即係佢無論個世界點變，佢嗰個身體嘅強度點樣轉變，但係佢堅持有啲嘢，佢就用到佢可以表達嘅方法嚟將啲嘢做咗出嚟。所以你睇得嗰人佢成個一生裏邊佢畫嗰啲嘢，一路喺度轉變緊嘅，後期嗰啲嘢都唔好掂。另外有個嘢叫做咩話？喺西班牙嗰條友嗰條 Miro 係咯，佢山頂有個藝術點嗰個，佢後期又係你睇到最後又震晒畫唔到嘅。佢認為喺啲筆嗰度係一個好大嘅 canvas 嗰度，佢畫咗一啲線喺度。但係每一張你見到佢畫嗰啲線嗰啲畫咧，都係一件好嘢嚟嘅。佢表達緊一啲嘢，你睇落係會感動嘅事情。一個人就係一個藝術家或者一個人咧，佢有啲嘢要創造嘅時候，佢好堅持揾佢嘅出路嘅。即使佢個環境又好，或者身體令到有好多限制，佢都要突破嗰樣嘢去做到為止啦。冇筆基來去到後期翻喺醫院，佢用啲筆喺度震下畫咗幾張嘢都好正。佢都喺度好努力緊，喺度表達緊一啲嘢嘅。其實就係呢個咁樣就係佢作為一個係中意呢樣嘢、好虔誠嘅一樣個人，佢好努力去做。啱啱Grace 問即係話基來用小畫家嗰個表達形式係點樣睇咧？其實我當時都有思考過嘅呢個問題，不過咧我自己會係咁樣去理解，就係藝術咧唔係冇分大小細之分嘅即係等例如好似一篇文章，係咪文字最多就係好咧？文字最簡單係咪弱咗咧？完全唔係咁睇啦。
雞粒，佢強嘅地方就係好少字可以講好，呢個我睇到。中國好多詩都係簡單㗎嘛，風吹草低見牛羊，幾句嘅喎，俾到你一個好大畫面嘅喎。或者係馬東尼，孤藤老樹分家，小橋流水人家，西風落日瘦馬，好少字都係咪？短題啊，斷腸人在天涯，成個畫面好勁係嘛？呢啲嘢就係、即係其實你用乜嘢會更緊要？你要表達嘅嘢，你揾啱個方法，佢就表達到。所以佢自己都有講過咧，就係話技巧唔係問題咯。我哋嗰個意志先至係。咁所以技巧唔係問題。當你咧有你自己想表達嘅內容咧，你就會去創作，你就會去揾你自己個表達方式，即係去揾你自己嗰個表達技巧啦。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即係對於好多藝術家咧，都係一個即係會思考嘅問題，就係你有技巧先啦，定係有內容先咧咁樣。咁佢就好清楚講咗啦，技巧不是問題，我哋嗰個意志咧先至係。你有咩要表達，你就會去揾你嘅表達工具。如果冇嘅，你就講要創作你嘅表達工具。咁所以咧喺呢度咧，我就讀一讀佢一個好抵死嘅詩。呢個咧叫做説假話的人。佢話：如果世上沒有説假話的人，世上還有真話好説嗎？為了我有真話好説，我便讓你們説假話了；或者為了你們好説真話，我便只好説假話了。你能相信我真的在説着假話嗎？兩個問號。所以呢度咧又係即係佢係有啲幽默同調皮啦。咁究竟佢喺度講緊真話定假話咧？同埋咧佢即係嗰個有時有啲即係邏輯啊即係好似正負咁樣嘅思維方式咯。所以又創作咗一啲即係比較幽默啲，又有少少諷刺嘅詩啦。係咪要諗下？係。要諗下嘅，俾你知啦。係，跟住佢仲有一首咧都好幽默嘅，佢就話：我問宗教家，神的代理人說，神的意旨非凡人能夠知道。佢話佢問宗教家。咁神嘅宗教家就係神嘅代理人啦，所以佢話神的代理人説點樣點，神的意旨非凡人能夠知道。跟住我問科學家，他們説大爆炸的東西全部都是無中生有。我問哲學家，他説你來問我，我問誰？政治家説：你們早應來問我。2013年8月3日，所以呢個又係佢即係啦，即係睇世事啊，都即係化咗一團幽默啦。好似有啲嘢，又好似冇乜嘢。但係要答嘅佢啲嘢，唔可以咁唔係即時嘅反應能夠處理得到啊。係。我嗰陣時仲讀緊書嘅時候，我真係有陣時係唔知佢講乜㗎，我冇諗過。好老實講，我最初我都唔知佢講咩。佢係睇通咗一樣好多嘢。佢同你溝通有時有啲意象嘅嘢，或者間接少少嘅嘢嘅，佢亦都好醒嘅講緊嘅潛意識溝通，咁你嘅意識溝通，所以你當時你唔知，但係諗下咧。你會知，跟住你自己去諗。要回神嘅，係真係要回神嘅。
咁好似佢呢個好簡單嘅，咁就係一句嘅啫，但係亦都好發人心思嘅。佢話當死亡是奢侈品時，活着便是痛苦。係2014年寫。犀利。咁呢句就真係好係真係令人哋會諗好多嘢。仲犀利過恩格斯當年寫咗一句嘢，就話當中產擁有房地產咧，佢嘅生活中嘅年勞都不變。咁現實啲嘢。係。咁佢就寫咗一首啦，叫《路》啦。佢話記得小時看過的文章，忘記了是誰寫的，形容他在看桐樹上刻過的字時的感覺。話桐大字亦大，人大復旁怪，也撩起了我的回憶。記得小時在馬路上可以亂跑，因為覺得路是那麼的闊，那麼的大。現在長大了，覺得路不是那麼的大，那麼的闊，覺得能走的路越來越窄，越來越不安全。但是相反地，因為知的看的多了，覺得宇宙卻是越來越大，而我只有看的一份。呢個係2009年寫嘅，咁就即係係啦，有好多，所以有睇佢嘅詩咧，就好多感覺嘅。有時就係好生活嘅反應嘅啫，好簡單嘅。佢話鳥聲近，涼風一陣又秋天。咁呢個好簡單，但係咧你就會即係感覺到係一個清晨，一陣微風吹過，然後又過咗一段時間。佢有係。我想你講下你最新嗰幅畫。啊！呢一張最新嘅畫咧，其實呢張畫咧就你配咗首詩嘅。係啊，嗰首詩咧就係咁樣嘅，嗰首詩就叫做懷念。話當你不在的時候，你一定是在個好地方。當你想着我的時候，你也不用掛心。哦，一片輕盈的歌聲，晨曦灑落在湖上，像昨天一樣。咁其實咧呢首詩咧就睇咗好多次，我都睇咗好耐㗎，都唔係今年至睇。咁所以有好多嘢就係即係喺我嘅腦裏面吸收咗一個潛移默化㗎啦。咁所以其實都係入咗我自己嘅意識。所以咧畫畫嘅時候咧，我就唔係話要對住個詩頭去畫畫。但係畫完之後咧，我又覺得同呢首詩好吻合。咁所以咧，我就用咗呢首詩咧，嚟到即係講我呢幅畫咯。咁其實喺呢幅畫裏邊就我覺得好寧靜嘅。呢幅畫係俾我自己一個好寧靜嘅感覺，係一個好靜嘅感覺。咁亦都有一種好似你喺一個時空裏邊，然之後去望住另外其他嘅時空，但係你唔知道其他嗰啲時空係喺邊度，但係咧係有好多嘅時空間喺裏邊交錯住。咁即係，但係無論點都好啦，無論我面對我好多未知嘅嘢，或者係好多嘅時空之下，但係仍然係可以好寧靜、好淡定嘅處於呢一刻間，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即係我自己
你話月又好，日又好，鏡又好啦。其實咧，我都係用一啲好薄嘅紙咧，嗰啲儲名紙咧剪咗之後，跟住我再用香咧係辣咗個邊，跟住先再黐落去，然之後再上顏色嘅。咁所以就係可以做到一啲透透地啦、半透明或者係不透明嘅效果。咁當然啦，喺做嘅過程裏面咧，亦都係可以即係令自己可以有一個時間咧係可以好集中，有一個好安靜嘅心境咧去做我自己。大家有冇咩問題咧？我估今日都差唔多啦。或者講下佢哋大家嘅。大家不如講下對呢個展覽一啲嘅諗法啦，隨便大家一人一句都好唔好啊？嗱，對我嚟講，我係滿足嘅，我完全fulfill到我想要做嘅嘢啦，同埋有機會可以日日見到，因為我 office 呢度乜嘢可以睇基粒嘅嘢啦，加埋又見到 Josephine 嘅情深滿滿嘅一啲嘅詩家畫咧，咁我係滿足嘅，係。咁或者不如三位講先啦，你覺得咧？譬如邊個先啊？一句情深。情深，好，你自己啊？我成日睇喎，所以我有啲唔知講。係啊，唔知點講。咁大家講先，不如請大家各我位。想問一問咧，你係睇晒啲詩有個 concept 喺腦度，你諗嗰時候咧，你其中一時候咧係 inspire 你去做呢幅畫先，還是係你畫完晒畫之後先覺得你呢首詩可附呢幅畫可附呢首詩喺上邊嗰個次序嗰個構思？後邊嗰扎畫咧，就其實咧我係睇晒啲詩先，然之後咧先至再畫畫嘅。因為嗰陣時係2021年啦，咁我就其實即係基羅過身冇幾耐咧，咁我自己都好懷念佢㗎，咁所以咧就有時咧就抄啲詩出嚟睇啦，咁睇完之後咧就我就揀咗我自己中意嘅就去畫咗嗰啲畫咯。咁但係呢啲咧就唔係呢啲咧就有嗰張係嘅，因為嗰張沒有彩虹的路咧。係啊，會有彩虹的路咧，就係、我自己好中意嘅，因為我曾經同基樂有一個經歷，就係、我哋去日本嘅時候咧，我哋坐住一架車就係去上山，咁跟住去一個地方，嗰陣時咧係落緊雨，冇彩虹，但係當我哋咧回程嘅時候咧，坐住架車落山。然之後咧，我哋兩個咧回頭望咧，就望到咧山上邊咧係有彩虹喺我哋後邊。咁所以咧，可能就因為咁，佢就亦都寫咗呢首詩啦。咁所以咧，呢首詩咧係特別有感覺嘅。所以我就係可以話係首詩已經係喺我自己個腦海裏邊。然之後我先至畫呢張畫出嚟啦。咁其他嗰啲咧，譬如呢幾張啦。嗰3張同埋呢一張咧，就係我自己畫咗之後咧，先至揾佢有啲詩，即係加落，即係用嚟啲畫。好同你以前啲畫啲影像好唔同咯，好有故事。因為而家今次啲畫係睇落去好有故事性，以前啲係好花卉㗎，以前都用花吹乾咗就黐上嚟，但係今日嘅冇咁。以前嗰啲咧，我就好中意用一啲好普通嘅植物啦。咁其實有即係對生命嘅感覺啦。因為植物佢都係有生命嘅，或者係用一啲日常好即係好常見嘅食物啊、植物啊，咁例如大芝士啊，或者係一嚿薯仔啊，即係嗰啲嘅日常嘅嘢，對於一般人嚟講可能係冇乜感受嘅，但係咧對於我自己嚟講咧，因為我成日接觸到嗰啲咧，可能煮餸啊，睇得多啊，咁我會將佢即係生命某樣嘢咧係聯想起上嚟嘅，咁所以我就會用嗰啲嚟做題材，例如有花的馬鈴薯啊，
例如一嚿大芝士啊，嗰啲對我嚟講係一啲有回憶嘅東西，所以我就會即係用嗰個題材嚟入畫咯。咁其實呢一張後面呢一張咧就係比較特別啲嘅，因為我覺得呢張畫咧就可以反映到即係啲落去對戰爭嘅睇法啦。咁所以呢張畫係2017年畫嘅，就唔係而家畫嘅，係呢2年畫嘅。咁呢一張畫咧就係叫做一碗辣湯。咁嗰首詩咧就係話，在神明腳下奸搶打殺燒，人終於能夠坐在自己的骷髏上稱王。咁其實你睇下而家個世界，其實就係咁樣咯。即係佢睇嘅係比我哋更加前。咁可能佢自己咁多年，佢都經歷過戰爭，所以佢睇嘅嘢係比我哋更加前。今年係2025，係咪？即係喺呢幾年裏邊，其實大家都會睇到好多嘅戰事啊，俄烏戰事啊，敍利亞嘅戰事啊，阿金仔射火箭啊，即係好多呢啲咁嘅事。咁但係佢已經佢係2006年寫嘅呢首詩，咁我呢張畫就係2017年，咁我覺得都幾有趣嘅。一碗辣湯唔辣咧，辣到條脷都跌晒落地啦都，咁就係咯。好啊，好多謝啦，今日俾個機會我哋分享啦，多謝大家啦。但係我都仍然想問各位嘅一個小嘅 comment 或者個意見啦，覺得如何？睇完個展覽有冇啲小分享一句？Jenny， 好親密啊！親密，好啊。還有就是非常嘅嗰種不捨啦，不捨我會好想睇基萊斯。睇到啲基萊斯。我諗永恆啦，就係你會睇到基萊影響大家。啲詩好好。好豐富，即係原來可以詩同畫係咁豐富咁感啊！我諗思維塑造咗空間俾你去多元化嘅創作。應該係無限。知道點解佢兩個一齊？我會介紹多啲朋友過嚟睇嘅，因為請我啊。咁我都貼咗上去 Facebook 同埋上咗去我寫字。多謝。係，但係我覺得係最簡單係簡單嘅嘢就係最好睇。而且係最老土嗰啲嘢都係最好。嗰啲最能夠窩心啊！真嘅。我覺得好似係好多時都會，即係點講聯繫到啲意境。點解？哦。我只可以講啦，識咗佢哋阿基勒同埋阿 Josephine 咧，差唔多20幾年咧，都做一個人。而係今天先知道嗰個深度啊，即係佢哋兩個個精神境界嗰個深度。好啊。我想補充。係，請講。4個字嘅相知相惜。好，咁今日嘅分享就咁多啦。咁啊，再講啦，29號嘅3中至4中，咁就會講下小畫家嘅由來同埋嘅創作啦。